Action！我哋開咗專業啦，快啲入嚟一齊傾偈，一齊玩啦！老闆，喂，我攞你啊！喂，特登叫你攞嗰把風扇攞咗未啊？哇，終於攞啦！呢把風扇特登上到嚟深圳買㗎吓，有幾巴閉咧？先講一講我咧，私人啊自己買咗2把，跟住咧我啲同事啊，每人都要1把，我唔會介紹俾你哋知道有幾厲害嘅，唔同其他嗰啲嘢咧，我唔介紹。睇到個樣你就知佢咩料，買就買得，唔買嘅咁你都唔知㗎啦。簡單講，流動冷氣厲害，正嘢，我自己嘅私人1把 ，OK。嗱，好啊，今日嘅重點唔係呢把風扇喎，我㗎，我話俾大家聽嘅，全部要訂㗎呢把嘢。嗱，呢度係冇㗎，你睇下，你就知我勁啦。嗱，特登訂嘅呢把風扇幾多錢？其實好平嘅，呢把風扇真係好平，係啦，平過香港好多。大家一認個樣咧就知啦，即刻上網睇，絕對平過你上網睇嘅香港價錢。咁你知咩料啦？其實知咩料㗎啦，一見呢把嘢就。老闆啊，係，喂，我見到個軚盤喎，興啊而家，哇！我又考緊車牌係咪？然之後突然間哇，揸上個車胎嚟開車 game 就係唔同㗎啦。所以有腳踏嘅喎，油門啊呢啲剎車啊呢啲一 set 㗎，一 set 齊晒啊！係啊，得唔得㗎？玩唔玩到㗎？喂，市面上冇人見過講車牌，唔係冇人講唔係車牌，冇人講過有軚盤呢樣嘢可以播到 Android 喎。市面上我冇見過。咁我咪試食蟹咯，哇！係咪？咁啊試下先，真係試下係先 OK，嚟啦！我就中意玩極版飛哇！車呢啲。真㗎！嗱呢隻咩嚟㗎喎？風尚喎。方長極版飛車14嗰隻你係。喂，真係得喎，老闆，唔係講笑喎。線性油門㗎喎。點解你可以做到嘅？哇！咁咪搞震9出嚟㗎咯。哇！嗱，老闆啊，最中意搞震嘅。喂，掌機得唔得啊？相機都可以，掌機都可以播軚盤啊？可以搏軚盤。細咗啲喎，老闆。咁你就好吃力啦，咁咪好吃力，好吃力住咁玩咯。唔得，掌機唔得，掌機軚盤咧唔得嗱，13寸。13寸個 pad 配埋呢部啱啱好，你喺屋企啱啱好啊！又唔會太大，又唔會太細咯，係咪？喂，擺喺間房度啱啱好喎，哇！正啊，私人影院咁樣，哇正喎！真係13寸配嘅話，好多嘢可以玩㗎咯。好多嘢可以玩㗎。係啊，你睇下。玩啲咩啊？我聽你講話咩喎 ？Xbox 360都搞掂咯喎。係啊，係喎，真係搞掂咗咯喎。真係搞掂咗啊！Xbox 360都。依家係方丈嘅揸車。冇可能。嗱，你睇係咪啊？係啦，喂 ，Xbox 360嘅遊戲啊。跟住嗱 ，Xbox 360嘅遊戲。係都搞埋啊！然之後呢個軚盤咧，你 Xbox 360嘅車啊、PSV 嘅都得㗎啦。然之後方丈你試過乜嘢都搞掂晒嗱，我試。係啊。Xbox 360先，緊要啊！Xbox 360，我中意嗰隻咧賽車 game，你知邊隻㗎啦，老闆？嗱 ，Xbox 360，係咪？係喎，就係呢隻賽車 game，我想問你都裝到啊？裝到，配埋軚盤都玩得到。哇，咁啊開心啦！玩賽車 game 要咁樣先得㗎，大佬。喂，唔係咁樣玩賽車 game 啊嘛，老闆。真係試過零舍不同㗎。翻唔到轉頭，啱啱試咗，真係翻唔到轉頭，哎呀！只有一次同埋無數次，一次試過之後你翻唔到轉頭㗎啦。真係翻唔到轉頭，即係呢啲搞唔掂㗎咯喎。唉，攞嚟揾你買咗佢係。咁你播翻上去，你咁細個你又唔夠睇啦，係咪？我都大過佢啦。係 OK 嗱 ，Xbox 360嘅。哇！真係玩到。開始啦！哇！真係喐到喎！喂！哇！切埋個鏡頭啊！自己第一視覺去揸車，你可以切換輪，可以甩埋尾都得。哇！正喎！但你得滯。咁係咪呢個？好靚啊畫面！高清啊！
即係 Xbox 360都搞掂噶咯係啊，好順暢喎！你睇下，好順暢嘅喎。好鬼正喎！最主要係佢係加埋個線性油門嘅，你用力踩同埋輕輕踩佢個速度係唔同㗎喎。佢唔係話唔係好似呢啲撳掣一撳佢就係點，佢係線性嘅。我即係搞掂晒㗎咯喎！同埋我見到有回中㗎喎，軚盤。係啊，佢自動揸翻車路先，佢都一樣。係。即係同埋仲可以，我見到咧上面有啲掣喎，你可以撳㗎喎。係啊，佢本身係個手掣嚟㗎嘛，你手掣玩又得，然之後你由去揸車咁多咗呢咁多嘅。哇！咁正喎，即係平板加個軚盤，喂掂喎！呢個組合，老闆咁都俾你諗到嘅。有冇玩頭？勁啊勁啊掂！我睇頭。得閒過嚟試下。中意啊啲 set。哇！係咪翻去舊時嗰陣時喺街邊玩嗰啲街機？係啊。街機喎，真係。天馬嘅街機都照樣咁樣玩，都係一樣個胎都可以用到，可能電壓低咗，冇咩電啦。天馬嘅街機都照樣玩得到㗎啦。係。即係搞掂晒喎 ，set 好晒喎啲軚盤嘢。係啊，隱藏埋咯。係咯。喂，老闆啊，咁即係而家係大約要幾多錢啊？因為你呢部係咩機嚟㗎，老闆？可唔可以講解多次啊？呢部都係13寸8EU 嘅 pad 咯。13寸嘅8EU pad。係啊。就可以駁到個軚盤啦。係，駁到個軚盤啦，嗱，直插直用㗎啦。即係全套用晒㗎咯喎。係啊。哦，全套有冇特惠價？全套特惠價4250。4250全套。係。咁如果我之前買咗機嘅，而家今次嚟淨買軚盤得唔得？都可以㗎。都可以淨買軚盤。係，可以淨買軚盤。咁我上嚟問下你咩價錢啊？OK， 可以嘅。套餐嘅。全套。優惠價嘅。優惠價13寸，再加埋個軚盤，全套。係嘅。係幾多錢話？老闆講多次啊？4250蚊。好，咁我快啲上嚟試一試啦。試下個軚盤啊，係最緊要。係啊，可以報翻試下咯，體驗一下啦，啱你咪攞咯。係咯，啱攞咯。係咯。首先一定要多謝大家睇呢條片睇到最後，聽到我講嘢先，亦都要好多謝大家嘅13寸嘅平板，真係賣得非常之好，哇！都賣咗超過100部啦，已經非常之多謝大家信任我哋。因為13寸平板8E 呢一部咧，係我真係試過咁多部平板之中，真係最好。一來佢講咗好多次個散熱真係非常之咁厲害，我唔知點解係出奇地厲害，估唔到聯想竟然咁重視呢一部平板嘅散熱咯，係比好多13寸嘅平板，即係我講我嚟打機嚟講啊，真係俾到你驚喜嘅。好簡單，一試龍珠你就知咩事㗎啦。你哋仲有啲咩平板想試嘅，話俾我知，我同大家試。都好希望大家可以加我嘅專頁啦，因為我啱啱新開咗個專頁，呢個專頁咧都會繼續介紹好多新嘢俾大家㗎。今集暫時係咁多，想試啲乜嘢嘅喺下邊留言話俾我知。